浩哥，今日又做啲咩？今日介紹一個富貴版嘅蒸達士。朋友仔，呢條朋友仔矜貴啊！白士，冇走啊！一般咧白士咧佢又唔會咬人嘅嚇。當然啦嚇，不過嚟講，即係點樣講咧？都要小心啲啦嚇。一般又唔會嚇，佢冇咩惡意嘅嚇。記得啦，記唔記得？冇惡意㗎嚇。喂，你真係走啦！唔怕，佢好善良，唔會咬人嘅。唔係會走，即係走。喂，唔得，你要追到佢先，佢仲要先影到相啊嘛。係啊，等。呢一匹咧就係豉汁嚟㗎嚇，咁啊有辣椒醬、原粒豆豉，呢個都好彩啲豆豉啦已經嚇，咁啊呢個紅椒粒，中意食辣嗰啲可以加少少子啲都得嚇。呢個最重要呢係冷角，我哋啲豉汁會加少少冷角落去跟住咧就係靚個果皮粒豉汁一定有靚個果皮粒，同埋呢兩樣嘢重點，乾葱蓉。海鮮醬，少少海鮮醬，薑蓉，薑粒，蒜蓉，咁啊，所有咧齊晒呢個豉汁嚟嘅。呢個就係剁椒嚟嘅，剁椒咧你可以買現成嘅剁椒得噶啦。呢啲西蘭花你改好晒咧，你就落少少鹽落去，攞隻匙羹仔鹽落去，咁樣。佢落咗鹽，啲蟲嗰啲會走出嚟嘛？如果係咯，就話你唔好嗰啲嘅話，唔好，總之唔好啲嘢會咩嘅啦有蟲仔或者嗰啲什麼啲殘餘啲嘢首先少少好 OK 未？要咁噶？唔係，你 OK 未？我 OK 啦。OK 嗱，就咁就咁洗落去喎。好，搞掂，翻個頭先。我哋而家做一個咧最古老嘅方法，呢個粗鹽嚟嘅，係大約呢度斤零到啦。係，如果你屋企想用呢啲方式嘅做嘅，咁樣都得，咁樣，咁樣去走啲潺佢。係啦，冇錯啦，呢個如果咧你唔想咁麻煩咧，屋企啲朋友們咧又可以咧用嗰啲滾水，用唔好係70零度水度啦，70零度啦，至50唔好太過熱，一熱嗰度咧嗰啲皮咧全部甩晒啦。OK。咁啊呢啲咧咁樣現拆咧現散咧，我覺得係最好食嘅。你唔嫌麻煩得噶啦，咁樣將嗰啲散咁樣。哇！突然間啲依家冇人做啦，好少人做。啲顏色突然間睇落去好暴力咁樣。好暴力啊！係啊！哎呀，真係嗱，跟住我哋要玩多次嘅。如果唔係佢唔夠乾淨啊！呢啲拆完之後咧，啲鱔好食好多嘅。係點啊？實啲啊？一來啦，爽啲啦。以前啲人咧就咁做啦，有啲人。咁樣條魚會唔會鹹啲嘅都？唔會鹹啲，要洗啊嘛。即係啲肉咧，佢就實啲啊。好爽。喂，有冇食？唔怕。唔知會唔會有人幫你咁樣做咧？唔知啊，我會湯嘅。唔係會湯，會唔會用啲鹽嚟省咧？我又唔知啊。唔會，我街市買嘅時候，佢就係攞熱水淥一淥咯。然後好似係攞把刀刮走外面嗰層。冇錯。攞件事。首先我啲頭唔要住啦，我頭跟住咪喺呢度咯，喺呢度慢慢湯落去咯，取咗啲嗰啲腸蛋出嚟。不過呢個要小心啲，因為啲蛋咧有時會爆喎，你小心。咁你去到呢度就冇乜點樣怕啦，咁樣攞出嚟先。以前啲人咧就用筷子嘅，即係用筷子咧咁樣界一兩刀呢度界咁講，跟住啲筷子咧咁樣咯，咁樣拱入去，穿入去，咁咪咁樣捲。咁咪捲，攞啲嘢出嚟咯。不過依家唔怕啦，就咁啦。不過咁樣捲咧就好睇啲，係嘛？佢捲出嚟又乾淨啲啊？唔係，佢好睇啲啊！蒸出嚟咧，佢唔會好似咩咁啊。如果你一起咗呢度咧，剪一嚿嚿呢度咪咁樣翹起佢咯。
哦，即係蒸完之後跳咗上嚟咁。係啊，冇錯，你就把刀咁樣刮乾淨佢。啊，不過你用筷子就清唔乾淨入邊咯，係嘛？都唔會嘅，你睇下你點樣。你呢啲都要用刀刮。係啊，咁樣，刮嗰啲。你係咪做盤龍嗰種㗎？唔係，我哋依家做太極。太極。今日做太極，富貴太極。咁你不如咁講啊，你唔夠乾淨啊，呢啲擦一擦佢。啲腮你咪切一切佢啦。如果長個頭嘅，你咪切兩橛咯，切短啲先。咁樣，咁樣，咁樣切一碌碌，咁樣咯，切一碌碌，唔好切太過薄，切太過薄嗰度咧，一陣咧冇乜口感。又冇切過太過厚喎，適度得噶啦嚇。如果你唔想或者人少嘅，唔想買一條嘅，咁你咪買半條咯。咁樣都係買頭嗰橛咯，係嘛？有時頭一橛就貴啲啦，係咯，冇所謂嘅咁講。攬啊嗰橛。係啊，我平時就買頭嗰橛。唔係，通常我買尾。尾啊？因為我去親街市都已經太晏。哦，啲頭嗰橛都俾人買晒。俾人買晒。係啦。即係自己食又好，客人食又好，咩都好，都要乾淨俾人哋噶嘛，係嘛？呢個雪白㗎。我哋首先嚟講，剷咗個豉汁先。隻鑊燒紅啲，跟住你有雞油就雞油啦，豬油就豬油啦，冇所謂啦，咩油都得。咁啊，倒埋啲蒜蓉落去先。乾葱啊，放埋落去。乾葱啊、薑蓉啊嗰啲嘢，呢三樣嘢你若冇夾埋咧，二兩啲都冇問題啦，多與少冇乜問題嘅。咁樣炒。啲果皮咧一定浸咗水先，浸鬆咗佢表面嗰度咧個囊咧刮咗佢，咁啊呢啲果皮係香啲咯，唔會有啲苦澀味咯。果皮落幾多度啊？果皮咪一塊塊嘅，完整嘅。係。咁你如果好三塊好四塊好，咁你如果大塊嗰頭咧，你咪一塊嘅1/2都得㗎。如果有四塊，你咪俾四塊咯，即係四塊嘅1/4咯。係。剷到佢咁上下啦，有啲金黃色嘅，跟住你落埋啲果皮落去得啦。而家落埋果皮，跟住豆豉。而家你聞到有陣咧蒜頭啊嗰啲豆豉咪冷角炒呢啲咁嘅豆豉咧，用冇差唔多咧1兩啊或者2兩到咧，你冷角咧1兩粒得噶啦。OK。即係佢有一粒粒嗰啲嘛，你1兩粒得噶啦。你抹走咗手啲血先。咪有啲暴力，有啲暴力嘅。哎呀，擺嘢啲。而家你係咪聞到一陣嗰啲豆豉啊嗰啲香味啊嗱？好，跟住咧落少啲辣椒醬。咩辣椒醬都得噶啦，你中意嚇。少少咁啊海鮮醬，你落少啲嗰啲辣椒醬啊海鮮醬咧，嗰陣調出嚟咧陣味咧，即係好過癮嘅。海鮮醬其實屬於咩醬啊？海鮮醬嗰啲都係一隻醬嗰啲，有啲人咧咪食嗰啲花螺嗰啲咧，嗰啲海螺嗰啲咧，咪有啲人中意點嗰啲海鮮醬嗰啲嘢。係啊，佢同叉燒醬係咪一樣㗎？唔同，叉燒醬好多種混合嘅，海鮮就得一種，1湯匙糖，咁啊生抽好少啫，生抽咁多都夠啦，有冇2湯匙仔到啦，老抽就1湯匙啦，你哋中意深色啲咪深色啲咯，咁樣，反正你而家熄咗火都得噶啦，落少啲胡椒粉。胡椒粉好少啫，一匙羹仔得啦。胡椒粉，如果你唔中意咁重嘅胡椒嘅，你咪俾半匙度咯。咁依家落少啲麻油都得。魚露啊？魚露可以唔使落。跟住你依家自己試下，即係自己攞把匙羹仔。係啊。OK。咁啊，搞掂啦嗱，呢兩隻醬搞掂啦嚇。另一個醬你都要講一講喎。呢個剁椒咧，你市面買翻嚟咧好鹹嘅，咁你要溝啲糖落去。係啊。咁你揾啲蒜蓉、乾葱蓉，你是但嘅啦。
睇下你多與少，兩樣嘢夾埋一兩度。你先買翻嚟就成間斬碎晒嗰啲辣椒嗰隻。係佢得嗰隻剁椒。咁你如果嫌佢鹹嘅，咁你咪加啲糖咯。調好咗自己啱味就得啦。跟住咧，你嫌佢唔夠香，好似蒜蓉、乾葱蓉，你每次你咁講蒸嘢都好，你幾匙羹到？兩樣嘢夾埋，蒜蓉同埋乾葱蓉，每樣一兩度爆香，好似我頭先嘅爆香嘅先。然後撈埋，倒埋落去，咁你鏟佢，等你再蒸啊魚頭好啊咩都好咧，咁啊好惹味噶啦嚇。呢條線咧本來係兩斤多啲啊嘛，咁你夾埋咧係嘛？咁你若果當你1斤到啦嚇，嗱你俾生粉一匙羹仔度嚇，1匙羹到啊，1湯羹。哦，撈勻嗰個粉先嗱，呢邊剁椒都係㗎嚇，跟住若果嗱豉汁，咁啊通常呢啲1湯殼仔嚇，你中意香啲嘅，俾多少啲油落去咁啊我哋撈勻佢。如果你中途咧認為佢唔夠色嘅，你可以加啲老抽落去，咁啊落。如果唔食得辣嘅，你又落咗紅椒少少紅椒都得㗎，紅椒粒如果你認為食得辣嘅，你可以加指天椒落去砌完之後咧，有啲豉汁咧多咧咁樣滲埋落去。咁如果做出嚟剩低嗰啲醬咧，擺雪櫃。揾個玻璃樽，抹乾淨啲玻璃樽咧，可以擺翻雪櫃啊。冇玻璃樽，求其都冇所謂啊。咁你擺翻入去，你有時蒸嗰啲豉汁排骨都得㗎。OK。係咯，擺幾耐到啊？擺雪櫃通常。雪櫃擺好耐都得㗎啦。嗱，你剁椒你自己因味喎嚇。如果未有啲剁椒好鹹咧，你自己睇下啦嚇。我建議咧，你首先嚟講咧，半湯殼仔咁夠晒㗎啦。情願你唔夠咧，你可以加少少豉油好，咩都好，係嘛？咁你如果譬如咁講嘅，你食得辣嘅，你咪加多少少咯。不過你講得啱，我出邊食川菜都好，咩都好，佢哋整嗰啲魚頭一鹹就救唔翻㗎啦。係啊，冇錯，好多時都嗱咁樣我哋喺呢邊正式係咪有呢個菜嘅？冇㗎，冇呢個菜㗎。你自己整嘅？我自己整啫嘛，即係我覺得咧，可以俾人哋選擇多種味道，冇問題嘅。一紅一黑咁樣。唔係太極㗎，我哋今日玩個太極。多椒魚頭都可以用呢個醬啦。可以，多椒魚頭都可以慢慢放落去蒸。蒸嗰時咧慢火蒸。如果你依家咁多咁密嚟講咧，你起碼蒸7-8分鐘差唔多。如果你食得辣嘅，咪加啲落去啦，咁樣。呢邊都係。你中意嚇？即係呢啲咁樣，咁啊搞掂，咁咪搞掂啦，係啦，蒸嘢一定猛火嘅。OK，如果唔係你嗰啲好容易蒸出嚟霉嗰啲嘢。係啊，好夠鐘，睇下先。我哋首先睇下先，哇，掂個碌蔗啦，係嘛？你再有懷疑性嘅，你自己攞一嚿或者剪佢咪得咯。嗱，嚟出嚟，係剪佢，嗱睇喺呢度啊。呢個又係3-4碗飯，俾啲葱花佢，跟住落啲油落去。我哋今日介紹係嘅鴛鴦或者太極、富貴蒸白鱔2種味道嚟嘅嚇。